睇下景色先啦。係啦，呢一個嘅話係南偏西別墅裏面唱 K， 可以睇日落嘅。水池裏面熱浪雨，時間4點鐘左右啦。我送阿叔茶。然之後下晝好啊，老鄧。下晝好啊，魚仔。今日天色好似有啲暗暗地喎。係有啲暗啊。我哋今日任務係乜嘢啊？拍一套筍盤咯，都之前講咗噶啦，一套單間單位咁就幾廿萬就可以入手小徑灣，真正意義上嘅一線海景。一線海景。一線海景，高層單位幾大啊？55平方。55平方啊？係南向喎。仲要南向啲。南向觀海圈。哇，咁我應該知係咩房型啦。呢啲關鍵詞 OK 啦吧？係，我應該知道噶啦。係啦。然之後係喎，未同觀眾打招呼。OK， 打個招呼先啦。各位觀眾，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，我係老鄧，我係魚仔。然之後我哋嘅話，逢周二、周五更新嘅吓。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去睇下嗰套房係點樣嘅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入到嚟啦，呢個就係一個觀海圈嘅一個平面圖啦。咁而家我哋目前位置就喺呢度嘅吓。呢邊咧7、8、9、10座，同大家介紹下咧，呢啲都係兩房嘅單位。之前咧我哋出咗一期138嘅，不過睇翻就係呢個270度尖尖嘅一個戶型啊，兩房兩衛嘅呢個戶型好好睇，已經賣咗啦。跟住咧前面咧呢個就係小洋房單位啦。呢小洋房嘅話都係150到200平嘅一個大平層，咁啊呢啲產品咧就好鬼少嘅，啊919出一套，但係919亦都賣開啦，啊就係咁啦，就係呢啲產品啊。如果你需要高淨值嘅高價值嘅產品啊，亦都可以聯繫老鄧噶，呢啲就要等啦，坦白講真係要等。咁啊呢啲咧，而家我哋介紹咧就係呢個筍盤單位啊，目前咧就係一個細積嘅，咁我哋等等咧就係去呢一座4個戶嘅，咁啊西南朝向嘅，好靚，可以睇到泳池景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3棟4棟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最中心嘅位置啦。樓王啊，細單位都係咁講嘅，亦都有啲人係中意呢邊，咁啊離出入口近啲。但係咧呢個都好靚嘅吓，因為佢前面亦都有個南門，呢個就係南門啦，南門出口出嚟咧就係咁出嚟嘅。同埋咧呢邊有個北門，所以呢度咧係好近嘅。北門出去咧就係一個梵高的海鮮一條街。如果大家唔清楚嘅，可以睇翻我哋上一個視頻，有個叫做配套篇嘅，配套篇會有介紹，好詳細嘅。OK， 咁而家我哋就閃面去呢套好冇？行住過去啦，行住過去咯，係啦。OK， 介紹下個園區嘛，畢竟有啲新朋友嘅話，咁啊呢個園區咧就係一個長方形嘅一個設計啦，你可以見到啊。咁啊成個園區咧就由呢個 CCDI 嘅一個適地公司去打造嘅。咁啊，佢當年就係呢個係15年交付噶嘛。佢當年呢度咧係被譽為惠州最美嘅一個園景，到目前為止咧都仲係喺排名前10嘅一個位置啊。咁啊呢個園區嘅密度就相當之誇張啦。成個園區之前同大家介紹過，如果有細心聽過老鄧嘅一個視頻嘅，都知道啦。呢個園區低密度成點咧？1.3嘅一個容積率就喺呢度啦，1.3容積率啊，成個一期。咁啊，全部都係一個板樓設計。啊，板樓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南北對流嘅。係呢一種就係板樓。啊，單面樓嘅設計嚇，好舒服嘅。咁啊，呢邊咧同時咧亦都有呢個電瓶車㗎。佢喺工作嘅一個時間，即係譬如早上嘅8點到晚晝嘅傍晚嘅5點半啊，有呢台原車即係不斷咁會來回。招手即停。係招手即停啊！招手即停，一直嘅服務已經沿用到家下已經第11個年頭㗎啦。啊，所以咧即係。可以咁講，即係物業管理費不變嘅情況下咧，配套係依然係升級嘅，而且大家都知道物價幾貴嘅啦，係咪先？而華潤嘅話都依然保持呢個高水準嘅一個物業服務啊。咁我可以見到咧，喂，有小姐姐喎，係嘛？唔係，因為呢邊臨近假期，即係假期尾聲，所以嘅話呢邊旅遊嘅人都會比較多啲。包括呢個樹後邊嘅話就係泳池啦，係。佢呢個泳池係一個造型嘅，係一個造型嘅，有小朋友同埋大人嘅。喺上面睇會清楚啲，我哋去上面再同大家介紹。係啦，呢邊就係一個北門啊，魚仔寫一寫。北門
呢個出去咧就係海線一條街，包括呢個攞快遞嘅驛站啦，自助機啊都喺呢度噶啦，好方便嘅而家。係 OK， 我哋到樓下啦，我哋閃現上去睇下。好啦，我哋喺個 lift 上到嚟咧，你可以見到公共空間部分咧都係好光新嘅，你見到好敞亮。呢個窗4扇窗可以睇到北面嘅一個風景啊。咁過到嚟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套房嘅戲屋啦，55方，550尺，係啦，成個戶型係2梯7戶嘅組成嘅。咁啊見到業主啊，所有嘢都配晒噶啦，包括呢啲4體不指紋鎖啦、裝甲門、開發商贈送嘅。咁啊呢啲壁櫃位置啦。咁啊之前哇好多雜物開放，超多嘢。因為呢度有一個可視對講機啊，可以直接聯通物業嘅。呢度鞋櫃位置啦，都係好硬淨。哇喂，60對鞋都唔知啦。呢個業主放得多啲啫，相當之離譜係咪？跟住咧過到嚟呢邊咧就介紹呢個乾濕分區個洗手間啦。咁啊見到佢呢度完全可以容納2個人沖涼都係綽綽有餘嘅，而且佢呢度係改咗個面鏡啊。可以見到呢個業主咧都係比較愛靚嘅，上面盞燈都改咗啦。係啦，都射落嚟啊！喂，睇起身喂老豆係咪瘦啲咁講？係靚仔啲，白梗係啦，唔使講嘢。係跟住咧過到嚟呢邊咧，咁啊呢個廁所嘅大概個積咧就有5到6個方左右嘅。咁啊呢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用電㗎。咁啊百尊品牌咧，包括呢個可以嘅電磁爐。咁一套咧都係開發商原始嘅標配啊，包括呢啲岩板啦。呢個成個嘅話係一個米白色嘅一個位置嚇。咁啊呢度咧佢做呢個條紋磚啊，呢條紋磚其實有好處嘅，好似譬如呢啲積咁啊，簡單攞個消毒布抹一抹已經好乾淨啦，只不過已經好耐冇住啦，好耐冇住啦。咁呢度咧可以講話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啊。底下咧亦都係放哇咁多嘢嘅喂，女仔喂，有啲嘢食，唔係好識放嘢啊呢個，係收納得幾好，收納得幾好，係好舒服啊。咁亦都好多鏡啊，睇得出啊，好靚，好貪靚啊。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個衣櫃位置，亦都放得好多嘢，哇！呢個包都唔少嘢。咁啊過嚟呢度咧就係一個雪櫃嘅位置啦。呢個雪櫃咧亦都係西門子嘅，西門子啊。咁啊呢度有個衣櫃啦，2個衣櫃喎，2米乘2米嘅大床，瞓喺呢度都好舒服啦。咁啊成個咧有啲似呢個意式嘅奶油風啊，意式奶油風。配合翻我哋呢個主色叫白色嘅，咁啊睇起身係即係比較和諧啲啊，比較和諧啲。最緊要就呢張位，哇！坐喺度真係爽到都不得了，硬腳睇緊個電視，睇完電視睇到悶啦，喂！一調轉個面睇呢個山，呢個綠化，眼睛都氧化啲咧，跟住下面有海又有沙灘，真係好鬼之舒服，係唔係講笑？兼且呢個業主嘅話，佢成套家私家電嘅話係配套淺藍色吊板，呢個係吧？係啦，淺藍色嘅。咁啊，佢下邊咧其實都係有啲收納式收納嘅位置啦。華為真係收納得幾好嘅呢啲，好多嘢啦，梳妝台啊，因為女主靚張沙發靚啊嘛。我揞住呢度啊，俾大家睇睇嗱，呢度都係一個美景，佢都係好中意，睇得出佢好中意呢個小徑灣嘅啊。咁啊過到嚟呢度咧，就係一個兩邊位嘅一個餐台啦。咁啊平時喺呢度可以都係喺度就餐嘅。做個簡餐啊，或者有朋友過嚟喺呢度坐，都係好舒服嘅，好舒服嘅。咁成個開間咧，可能雜物比較多啲啊。其實佢呢度有4米半嘅。呢套房個積係幾大啊？55方，即係550尺。係550尺。咁帶佢開間可以做到4米半，真係好勁啊！哇，佢呢個洗機個顏色都係配套。係啊，都係配埋一齊嘅，真係好舒服。佢成個色調咧亦都好簡單啊，就係白色。仲咪加埋呢個係咪淺藍色啦？係啦，淺藍色啦。咁啊，冷氣你見到嘅所有嘢都可以同業主傾咯，都可以配套埋一齊嘅。咁啊，出到嚟咧，咁啊亦都係3扇門啦。之前如果冇睇我哋嘅視頻嘅朋友咧，可能唔知道啊。小徑灣咧，全部都係用呢個中層 low E 玻璃嘅，可以做到呢個隔音降噪嘅效果，去到90%以上嘅。係，所以咧。喺呢度，如果你唔想聽海浪聲，晚上即係中意安靜咁瞓覺咧，只要關埋呢個窗，就完全 OK 噶啦，基本隔斷所有嘅聲音。呢個露台介紹下有幾大啊？嗱，呢個露台剛剛講咗啦，呢個4米半噶嘛。呢個闊度2米半嘅，就係足呢個露台係10個方以上。10個方係，俾大家睇下個景色先啦。係啦，呢一個嘅話係南偏西少少嘅一個朝向嚟噶，可以睇日落嘅。而家係下晝時間4點鐘左右啦，陽光喺上面，然之後佢
落日嘅話，大概位置喺呢度啦。但係佢會按嗰個時間段嚟分，然之後會左右咁偏移一下㗎。樓下嘅話就係泳池啦，我哋啱先經過個泳池。呢一個嘅話就係兒童泳池，呢一個係成人泳池。成人泳池嘅話，佢都係米半深嘅啫，都相當之 OK。然之後佢南邊有個出入口喺呢度，直接出沙灘，即係相當於我計埋你按 lift 嘅時間，可能5分鐘就可以去到呢個沙灘呢一邊噶啦。呢個景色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？反正之前呢一套單位嘅話，二手房係賣緊120幾萬嘅，17、18年個時候。而家嘅話呢套房，老鄧呢套房賣緊幾錢啊40幾個， 40幾個，相當之誇張，直接啲同大家講40幾先得噶。48萬，48萬，直接可以攞低落嚟。係高層單位喎，好耐都唔出一套高層單位啊！即係而家在售嘅話，基本上都係50幾萬左右啦。呢一套係唯二兩套低於50萬喺度售緊嘅，而且呢個就係高層單位，係唯一啦，可以咁講。嗰一套嘅話，另外一套嘅話係13樓嚟噶，同各位觀眾講下。然之後呢一個嘅話，佢原先購入個價錢，13年買翻嚟嘅價錢，大概60萬左右啦，68萬左右嘅，係68萬左右，即係相當於10年唔計住，仲要蝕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個採光好好啦，咁啊前面業主已經好耐冇過嚟打理啦，佢再種咗嘅多肉啊，都係 OK 嘅，都喺度生長嘅。OK，咁我哋入去講下觀眾最關心嘅問題啦。喂，你坐下，我坐喺呢度得唔得啊 ？OK，冇問題，你休息下。會唔會好黑啊？唔會。價錢我哋講咗啦，呢一套房嘅話係一個550尺。係啊，然之後價錢嘅話係48萬，係48萬，係人仔。然之後呢度個家私家電送唔送噶？所見即所得啦，應該都可以同業主溝通嘅。係基本上問題不大吓，畢竟都蝕咗10幾萬，都唔會爭呢度少少啦。然之後嘅話呢度停車費點收費噶？停車樓下嘅話咧就如果按月計就180一個月，180蚊一個月。如果按天咧就15蚊，即係呢個係一個住戶嘅一個價錢啦。OK，係啦，然之後物業管理費嗰啲，物業管理費3個3咯，好似呢套單位咁百零蚊就 OK 啦。咁呢一套單位產權清唔清晰噶？產權清晰啊！你講到產權呢個問題就係好多朋友會問咧，呢啲咁細嘅單位係咪公寓？係啊，唔係公寓嚟噶，呢個全部還所有產品都係一個70年產權嘅一個不動產，梗係已經叫不動產噶，所以會自動續期嘅嗰一種類型吓。然之後要同大家講下先喎，我哋嗰個70年產權嘅話，佢係從華人攞地嗰個年份計起嘅。係冇錯，06年吧，我冇記錯。係06年，係06年攞地嘅。包括就算係後面佢開發嘅新嘅7期啊8期都好，佢都係從06年計起嘅。係冇錯，呢個批地時間就係呢個階段啦。係啦，大家睇下有冇其他問題？有其他問題嘅話，歡迎下面可以留言俾我哋，我哋見到會第一時間回覆嘅。然之後嘅話都可以關注下老鄧。一定要關注下我哋呢個油管頻道啦，再包括埋我哋個微信。如果有感興趣嘅單位或者想要啲，老鄧冇拍過喎，可唔可以幫我哋拍一拍啊？所以我哋想了解呢啲單位，咁我哋都會盡量滿足觀眾嘅一個要求去做到嘅。係，因為我回答一下啦，因為好多同行嘅話，即係我哋同行都喺度發緊嗰啲3000幾蚊啊2000幾蚊嗰啲單位。係冇錯，有嘅，但係就唔係華人呢個小區。喺合正東部灣啊、碧桂園啊、嘉兆業嗰一邊，就係可以指下俾大家睇下嘅，即係橋嘅另外一側啊。唔知呢個位置睇唔睇到？睇唔到，睇唔到呢個位置啊。喺左手邊嘅，向東面嘅，向東面嘅。咁所以成個朝向西面㗎。係點講呢？一分錢一分貨啦，3000幾蚊都有，但係就華人就冇咯。係只能咁同大家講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差唔多啦。老鄧同大家 say 個 bye。OK，咁我哋係逢周2、周5去更新嘅。咁如果見到個朋友啊，記得點個讚啦，係咪？如果中意我哋講話嘅方式，或者中意我哋呢邊嘅樓盤咧，可以加一波關注嘅。咁當然你嘅支持係我哋成長最大嘅動力啦，係咪？係。OK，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我係魚仔，我係老鄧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最後俾大家睇下呢個景。